大家好，欢迎收听理事堂，我是峰仔。9月1号就发生了很多事，除了香港打风打到10号风球之外，英国利物浦都有不少事发生了，话晒都是转会窗的死线日嘛。今集就会和大家总结一下这两三日入面球会做了什么交易，还有沙地阿拉伯那边就真的出手搞沙拿的情况是怎样呢。另外昨天还有欧霸杯分组赛的抽签进行了，我都会和大家看看抽签的结果和对手，还有之前的联赛杯抽签，最后当然都要前瞻一下星期日晚9点钟对阿士东维拉的比赛。咁就由转会窗开始讲起啦。可能对于大部分唔太留意年轻梯队嘅利迷嚟讲咧，死线日我哋就唔算太多动作嘅啫。不过咧，我系会同大家讲埋啲小将嘅外借情况咁噶。由最大单亦都系唯一一单买入球员嘅消息开始讲起啦。咁就传咗成个夏天嘅21岁荷兰中场阿加芬比咧，就终于落实加盟利物浦噶啦。4000万欧元嘅固定金额，亦即系约3400万镑啦，再加500万欧元嘅附加条款，亦即系最高咧可以达到3850万镑嘅转会费啦。咁我哋咧就从拜仁慕尼黑手上将加芬比买走咗啦。佢同我哋签入5年嘅合约啦，就着上38号嘅球衣。球会公布的影片入面就见到云迪克和加普这两个荷兰同乡都有出来迎接他，而加芬比在加盟的访问入面就说，从外面看的话，利物浦是世上其中一间最大的球会，想来到赢得奖项咁噶。而之前咧，有张几年前佢着住利物浦波衫喺健身室嘅相就流出咗啦。球会其中一张造型照咧，亦都有仿效呢一个动作而影翻出嚟啦。而喺球会嘅访问入面，亦都有问到佢呢一张相嘅来源噶。咁佢就话当时咧系同前亚即士嘅青训兼前利物浦球员霍法奇恩啦，霍法咧就交换咗球衣嚟着，咁样影咗张相啦。而呢件衫咧系我哋印有世冠张嘅球衣嚟噶，咁佢就话呢件系一件好波衫啦，但系咧佢喺呢一段嘅说话面咧，其实就冇表明过任何有关于佢系利迷嘅立场噶。而佢喺访问入面就话，佢认为自己咧系一个盘球能力好啦、技术好嘅中场中爆位 box to box 球员嚟噶，亦都有良好嘅射术。至于高普咧，就话加芬比系个好球员啦。之前喺拜仁慕尼黑嘅4231阵式入面咧，就冇咗佢最擅长嘅位置，而我哋呢边就有嗰个8号位嘅，所以咧就期待佢加盟嘅表现啦。不过咧，由于呢个交易就做得太仓促啦，英超就规定咗，如果想喺今周嘅比赛度出场咧，就要星期五嘅中午12:30前就注册噶。咁上次远藤航咧就系喺英国时间星期五嘅12:28嘅时候就喺官方度公布消息啦，所以佢星期日就已经可以落场噶啦。但系今次加芬比咧就去到英国时间夜晚先至完成到交易噶，所以今个星期日咧佢就唔可以落场啦。但是主场赛事的话咧，应该就会有啲镜头找到看台上面的佢啦。至于详细介绍加芬比的影片啦，同埋评价成个转会窗操作的影片啦，我都会是在国际赛期间的时候做的，反正有成两个星期的空档嘛。好啦，咁讲完死线日大家最期待嘅收购之后呢，我都会同大家整理返死线日啦，甚至乎再早多两三日嘅一啲年轻球员外借消息咁㗎。随住加芬比嘅加盟啦，咁上季外借暴力般流浪嘅20岁中场泰勒摩顿亦都被球会放行啦。上季尾4月嘅时候咧，佢脚部受伤就唞到最近先至复操啦，所以咧季前赛入面高普咧就冇遇到佢嘅，亦都缺少咗一个机会喺高普面前表现自己嘅外借成果啦。而今季咧佢嘅外借目的地仍然都系英冠嘅，咁就系侯城啦。暂时佢哋4战就2胜1和1负排英冠嘅第8名噶。上季泰勒摩顿喺暴力般流浪咧就获得咗46次嘅上阵纪录，大部分都系正选嚟噶。虽然可能球迷间佢嘅风评就唔算系好嘅，但系第一季恒常喺职业级嘅赛事度上阵咧，可以攞到咁多嘅上阵机会嚟吸收经验咧，其实都已经好足够噶啦。睇下今季佢能唔能够延续得到呢个咁高嘅出场数字啦。
而另一个大家会比较认识的外籍球员，我都不敢用年轻球员去形容他了，就是已经26岁的 Lego 菲利斯了。咁啦，当年佢做完中坚雷霆救兵之后呢，原本就已经完成咗身上嗰张利物浦嘅合约㗎啦。但係佢就选择同球会再续约四年，而接下来嘅两年呢，佢都系作为我哋嘅中坚第五选啦，咁就只系上阵过8次嘅啫。只有21-22球季嘅下半季可以外借去英冠嘅班尼茅夫嗰度踢半季啦，其余大部分时间呢都系留喺我哋嗰度，连后备席呢都坐唔上去㗎。我一直都觉得呢，佢系一个好受利迷喜爱嘅球员啦，真系唔想再浪费佢嘅时间留低喺度，淨係跟操同埋坐嘅啫。上季球队都曾经想外借佢㗎啦，甚至乎一路都放售緊佢啦，但係最终呢就因为中坚位置一啲球员嘅轻伤状况啦，所以就唔放佢走。今个夏天高普就提拔埋20岁嘅青训小将查理昆沙上嚟做嗰个中坚嘅第五选啦，所以呢喺球队缺人啊，戈拿迪受伤、云迪克红牌嘅情况之下呢，都终于阻碍唔到菲利斯离队啦。菲利斯今次嘅外借目的地就係蘇超嘅塞奧迪啦，咁就跟隨住前利嘅領隊羅渣士作戰嘅，但係呢時間暫時呢就只係租借半季嘅啫。菲利斯就將會著上6號嘅球衣啦，同埋再次獲得出戰歐聯嘅機會啦。分組賽呢就會面對住菲燕諾、馬德里體育會同埋拉素嘅。当年佢踢欧联咧，就自己一个人喺禁区内咧，就转身摆脱咗两个 AC 米兰嘅球员，嗰个下咧都系非常之经典嘅动作嚟噶。希望佢去到塞奥迪嗰边可以发挥得翻自己嘅实力啦，同埋咧一月嘅时候可以确定翻佢嘅前程啦。继续外借又好，直接买断都好啦，我相信佢翻嚟嘅机会就唔会有噶啦。而昆沙的上位呢，亦都令到另外一啲中坚嘅人脚可以借走嘅。除咗菲利斯之外，20岁嘅法国中坚古美素亦都外借去到法乙嘅邓卡基嗰度一季啦。上季佢外借去奥地利维也纳嘅时候呢，就冇乜上阵机会㗎，半季就我 cut 短咗个外借返嚟啦。虽然为 U21 上阵嘅时候射入咗一球半场粒射嘅世界波，但係呢啲一下半下嘅精华呢，仲要係入波嚟嘅添，就帮唔到身为中坚嘅佢留喺度上位啦。昆沙今季嘅排名已经比佢高啦。所以呢，球会亦都将古美素再次外借出去啦。当年热身赛曾经都留下过唔错嘅表现嘅，但系睇嚟暂时个发展就唔太顺利啦。去法乙嗰边度打滚一下啦，睇下可唔可以成长得到啦。跟住仲有20岁可以打中场同左闸嘅青训球员 James Norris 啦，咁就外借去到英乙嘅撒米尔啦，同埋19岁嘅防中 Lucas Stephenson 咧，咁就外借去到英乙嘅巴罗噶。而之前仲传过几个大家都噏得出名嘅年轻人有机会会外借出去嘅，例如左闸嘅 Luke Chambers 卢克詹马斯啦，中场嘅 Bobby Clark 波比奇勒啦，逆锋嘅费安道夫同埋门将查鲁斯，但系死线日入面咧都见唔到佢哋出走嘅。咁死线日除咗买人同埋借走人之外呢，其实都仲有一单好困扰嘅新闻，好似天乌蝇咁样缠住我哋啦。就係沙地联嘅伊蒂哈德呢，正式向沙拿报价啦。昨日就传出咗伊蒂哈德以1亿镑嘅固定金额，再加5000万镑嘅附加条款呢，去求购沙拿㗎。不过呢，我哋利物浦呢边係马上就拒绝咗个报价㗎啦。高普同埋球会呢都多次强调沙拿呢係非卖品嚟㗎。早几日已经话呢转会窗就删啦，唔会搵到人顶替沙拿㗎啦。而家直情连转会窗都删埋呢，就更加唔使諗添。有传沙地嗰边咧就谂住会加码去到总共1亿7500万镑啦，甚至乎2亿镑嘅出价噶。而沙地嗰边嘅转会窗咧，亦都仲有一个星期嘅时间去运作，所以可以预期咧呢一段时间内仍然都会受到佢哋嘅报价所烦扰噶。咁從競賽角度呢，我認為球會係冇可能放人嘅。即使我哋 keep 到下年嘅夏天啦，沙拿其實都仍然好有叫價能力㗎。但係有時呢個世界就真係 never say never 㗎。FSG 嘅做事方式都會令人擔心啦，其實會唔會到咗啲乜嘢價位，最終都令到佢哋肯見錢哀眼而放沙拿走呢？呢個呢亦都將會係踏入國際賽期之後下星期利物最怕要面對嘅事情啦。
好啦，咁除咗港转会窗之外咧，琴日都仲有另外一件事影响住我哋今季未来嘅走向噶。呢、這个就系有关于欧霸杯分组赛嘅抽签啦。咁由于我哋过去几年欧战嘅成绩都好出色嘅，就算摆到落去欧联咧，都会系球会系数名列前茅噶啦。所以咧，降格落到嚟参赛欧霸的话咧，就肯定系第一种子队啦，甚至乎系欧联系数最高嘅一队嚟添。避开咗同罗马、亚即士、维拉利尔、利华古逊、亚特兰大等等实力较强嘅对手同组啦。而结果我哋嘅签运咧都算系十分好噶啦，抽中咗奥地利球队连斯 LASK 啦，比利时球队圣基莱斯联啦，同埋法国球队图卢兹嘅，咁啊全部都唔算系来自于最主流有竞争力嘅联赛啦，除咗法甲算系好啲之外。三队入面，大家可能对比利时球队圣基莱斯联咧就冇乜认识噶，因为佢哋都系属于一啲比较新啲嘅欧洲赛参加者嚟啦。但系有样嘢，大家听到之后咧，一定会有啲反应嘅，就系2018年嘅时候咧，白礼顿嘅老板 Tony Bloom 咧就成为咗呢队比利时球队嘅大股东啦。而2021年嘅时候咧，就帮佢哋由次级联赛升上去比利时甲组联赛啦，而且翌季咧马上就拎到联赛常规赛嘅冠军，踢埋季后赛咧，虽然就落翻系亚军嘅，但系一升班咧就已经打到入去欧联外围赛嘅资格，其实就已经非常之唔容易啦。上季佢哋欧联外围赛嗰度输咗俾格拉斯哥流浪啦，咁就跌翻落去欧霸，但系咧都打到入八强咧，先至输俾利华古逊而出局嘅啫。虽然今年七月球会就公布咗大股东已经转手咗落去另外一个人度啦，但系呢位以数据分析赌博致富嘅白礼顿老板咧，都必定会留到啲嘢俾佢嘅前球队啦。所以可能相对而言咧，呢队圣基莱斯联应该会系喺呢一组入面最具竞争力嘅一个对手啦。而從花邊嘅角度睇啦，聖基萊斯聯咧入面就有一個同我哋幾有淵源嘅球員啦，就係麥卡利士打嘅哥哥 Kevin 啦。咁琴晚喺歐霸抽籤之後咧，聖基萊斯聯嗰個 Twitter 咧就有段片講佢哋公布個抽籤結果俾班搭緊飛機嘅球員聽啦。班球員聽到抽中我哋之後咧，個反應係非常之興奮嘅。鏡頭亦都馬上影住 Kevin McAllister 啦，咁就向住個鏡頭同佢細佬講嘢咁啊，就話 See you soon, bro 咁樣啦。咁親兄弟咧，即將就有機會喺賽場上面碰頭啦。而同組另外兩個對手咧，靈斯雖然都算係歐洲賽嘅常客啦，但係佢經常咧都係喺分組賽嗰度止步嘅啫。就算出到去淘汰賽，最叻咧都只係試過兩次打入去十六強，分別係歐爾聯啦，同埋喺歐霸嘅情況噶。而圖魯茲就只係喺上季先至從法乙升上法甲啦，聯賽排名得13嘅啫，但係咧就拎到法國杯嘅冠軍啊，所以咧就取得咗歐霸杯嘅入場券啦。已经十几年都冇出席过欧洲赛噶啦，所以啲球会系数咧都低到只系排喺第四种子嘅啫。而即使头先嗰度圣基莱斯联系有啲睇头啦，但系始终咧本身呢三队嘅欧战战绩都唔算特别出色嘅啫。预计实力上咧就唔会对我哋造成太大嘅威胁之余啊。而呢一次嘅抽签属于最好签嘅其中一个重要因素咧，就系我哋就算要作客。出征的飛行距離都不會說很遠，比利時和法國都只是跟英國隔著一個英倫海峽，雖然圖盧茲在法國南部就算是遠了一點，而距離上最遠的就是奧地利，也都只是歐洲中部的位置，機程就大概兩個小時左右已經到了，所以不太需要長途跋涉之下都對球會的體能負擔沒那麼大的。始終參加歐霸的球隊都有不少來自偏遠地區的，一個不小心如果抽到去希臘、啊、以色列、啊、阿塞拜疆、塞浦路斯那些，可能你一個來回就要飛行超過10個小時了，還要是周中的賽期這麼趕時間飛來飛去。之前見到呢曼聯、啊、阿仙奴那些一要作客去這些地方就真的寧願全輪換、啊、給一些副選、啊、小將那些出來踢就算了。咁當然我都希望我哋歐霸打嘅分組賽咧，都可以做到一定程度上嘅輪換啦，俾啲副選同埋小將咧有翻多啲機會出場去吸收實戰經驗同埋保持個作戰狀態。
但系亦都要注意啦，我哋欧霸分组赛最好就争翻个首名翻嚟啦，咁样先至唔使打多轮附加赛去入十六强嘅。否则要同班欧联分组赛第三名嘅球队打多轮附加赛先入到十六强的话咧，赛程加密咗好多之余，欧联跌落嚟嘅对手咧，亦都唔会话容易对付嘅。咁除咗欧霸抽签之外咧，今个星期稍早嘅时间都仲有联赛杯嘅抽签进行咗嘅。我哋第三圈嘅赛事将会主场对住上季降班嘅李斯特城，继2021年我哋拎联赛杯嗰年靠南野嘅绝杀球就拖到去互射12码而淘汰咗李斯特城之后咧，再次喺联赛杯度碰头啦。唔系英超嘅对手，仲有主场之利，咁所以咧都算系抽得唔错嘅一签嚟噶。而比赛咧将会喺9月27号嘅周中时间进行。今季咧，李斯特城降班之后，有哈菲巴尼斯啊、詹士麦迪神啊、泰利文斯啊、苏恩祖、卡斯坦尼等等嘅众神都已经出走咗啦。呢家个阵容咧就可能有一半都系新面孔嚟噶啦。不过佢哋喺英冠咧又近排拎到四战全胜嘅战绩，系暂时英冠唯一一队嘅全胜之师啦。唔知道到时作客嚟到安菲路会唔会有啲乜嘢意外嘅战果啦？讲完啲抽签啊转会嘅新闻，咁而家咧就进入到听晚九点钟主场对阿士东维拉场波嘅前瞻内容啦。首先咧，同大家讲下高普点样更新我哋手上嘅伤兵情况先。圭迪斯宗师喺季前热身嘅阶段就已经受伤咗啦，今个星期终于都可以全面复操啦。中场人脚唔系咁够之下咧，相信佢至少星期日都会可以列阵，甚至乎咧就准备后备落场添噶啦。至于原本话同宗师一样可以今个星期复操嘅泰戈艾简达拿咧，高普就话佢复操期间再次感到伤势咧就有复发嘅迹象啊，所以又要再唞一唞先啦。预计咧都要过埋个国际赛周之后先至出得翻嚟嘅。而在云迪克停赛之下，大家都很关心上场已经因为肌肉受伤而缺阵的甘拿迪噶啦，而高普咧就确认了他今场仍然都是要缺阵的，咁所以咧我哋中间位置就得翻马力普、祖高美斯同埋上场地标战的20岁青训小将查理昆沙顶住啦。而家连菲利斯都借走埋啦，客串过中间的法宾奴同神轩都已经走了，冇其他具经验的靠山嘅啦。或者最绝的情况真的要找远藤航拉落嚟打个中间先得啦，但系希望就唔使去到咁嘅情况啦。而阿士东维拉个边咧，今季佢哋其实就已经踢咗成5场嘅比赛噶啦，因为佢哋需要踢2场欧洲议会联赛嘅外围赛啦，对住苏超嘅起白莲嘅。咁5场比赛入面咧，就只系输咗1场嘅啫，其他4场都系赢晒噶。英超开幕战佢哋作客5-1输咗俾纽卡素嘅，当时都显示出几大嘅实力差距噶。然后他们就要面对连续2周的一周商赛，周中对着起白莲，他们首循环作客的时候就出尽全力应付，结果以0-5击败了对手，令到他们在刚刚周中的次循环比赛里面就可以作出一定程度上的轮换。上周英超梅开二度的右闸卡树、左闸颠尼、前锋沃坚斯、翼锋大比同埋中场嘅麦坚咧，都系冇份正选嘅，但系咧次回合都仍然可以再赢3-0啦，就淘汰咗起白莲，打入去欧洲协会联赛嘅分组赛啦。而另外2场嘅联赛胜仗咧，就分别系4-0赢咗爱华顿啦，同埋1-3作客赢咗班尼噶。咁所以见到咧维拉嗰边系打出咗一个4连胜嘅战绩，而且每场咧都至少入3球，同埋只系4场入面夹埋失咗1球嘅啫。从赛果上睇，佢哋嘅状态系几唔错嘅。不过始终呢啲对手嘅实力都系比较有限啲啦，苏超、起白莲大家都明白个水准有几高噶啦，副选都够赢嘅。而英超入面，爱华顿同埋班尼咧都系暂时嘅零分分子啦，所以呢个4连胜睇落系咪咁强势咧，就未必嘅。佢哋亦都有对住纽卡素遇强即屈嘅情况出现过啦。我哋主场出击点都相信会令到佢哋个比赛状况比较困难一啲，冇咁顺利可以赢得到嘅。
而阿馬利入主了阿士東維拉之後，上季尾都已經是很強勢的了。來到夏天就從利華古信買入了逆風迪亞比，今季已經攻入了兩球的了。還有維拉利爾的中堅，曾經和不少大會都傳聞看中過的鮑托里斯，還有中場泰利文斯和新尼奧路的，所以呢實力是增強了不少的。即使明斯今季咧就因为韧带受伤会有好长嘅时间唔踢得啦，但系相信对佢哋嘅阵容都唔系话太大影响嘅啫。对赛往绩上啦，咁我哋近三季都对赛过七次啦，取得咗五胜一和一负嘅战绩，都算系几压倒性嘅优势嚟嘅。不过就包括咗一场7-2嘅败仗啦，当年如日中天嘅我哋，云迪克都仲未受重伤嘅情况之下咧，就有场咁嘅大败咧，其实都几意外噶。不过之后都系俾我哋食翻住嘅嗰个往绩上，上季两循环嘅对赛都已经系由艾马利接咗手噶啦，我哋仍然能够取得1-1嘅战绩啦。和嗰场咧就系辉明路最后嘅一场主场赛事，比赛尾段入波帮我哋追成平手啦。睇下今场再次主场出击，可唔可以拎翻个优势翻嚟啦？而晏飞路的扩建工程咧，就因为工程公司清盘的问题而未能够完工啦，暂时都仲系只能够容纳大概50,000人左右嘅啫。球会就期望10月咧可以完成到个工程嘅，咁到时完成咗之后咧，晏飞路球场就可以容纳61,000人啦。好啦，咁同大家总结过转会窗死线日嘅交易同埋沙拿嘅新闻啦，亦都讲咗欧霸杯同联赛杯嘅抽签，最后做埋今周英超嘅赛前预习功课啦。多谢大家嘅支持，今集就讲完咁多先。多谢大家支持，中意呢条片嘅可以订阅翻呢个频道。呢斯台逢比赛翌日中午时段出片赛后评，其余时段都会不定期为大家报道有关球会嘅消息同埋风仔嘅个人分析，间中仲会直播露面同大家倾偈，又或者直播旁述一齐睇波添。想更实质支持风仔嘅都可以加入会员，每月最低只系需要$15。我系呢斯台嘅风仔，下次再见 ，see you next time。